個身啊 Hello，Hello，咁我Hello，大家好啊！咁我咧就受命做主持，咁所以咧就要大家自我介紹下先。Hello，大家好，我係志峰啊。跟住我哋不如呢邊開始介紹啦。Hello，我係導演阿晴。Hello，我係編劇 Edith。Hello，邊我係晴晴余香瑩。Hello，我係黃偉成喺戲入邊飾演林晶。係，Hello，我就係嗰個可能真係口水法啊，黃德斌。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就睇下有，仲有阿朱姐喺度。係，跟住仲有阿朱姐。我係最唔恐怖嘅奶奶。高怡介紹下。我咪講埋，係 Hello，大家好，我係 Gigi，我係 Coir 啊，麥子怡，大家好，耶，係好啦。但係我依家咧即係唔知講咩好啦。但係我見依家即係睇完套劇之後咧，就好想一見到阿朱姐就同佢講收皮啦！哇，收皮啦，奶奶收皮啦！喂，但係奶奶真係好正嘅，正唔正啊？奶奶好正啊！好癲啊！係啊， Hello，喺度奶奶都喊啊，陰公，好感人啊！係我哋好嘅。朱姐你哋有冇睇㗎？有啊，尋晚我日日都追啊，我日日都追啊，啊口水法我所有朋友都追啊。阿爸佢喺餐廳個場咧，哎呀真係咧好 sad 啦，真係睇到。呢場呢個係咯，但係我笑咗出嚟咯。邊場我撥嗰場係嚇係好睇。係咪嗰場？我係咁聲算。啲人話奶奶正，係，佢點解我嘅嗱，Hello 各位，Hello，係我哋睇下有冇人同我哋 say 我 hello 係咁先。講嘢。係啦，各位觀眾朋友咧，即係如果有咩問題想問我哋嘅導演啊、編劇啊同埋主演咧，可以隨時咧喺 live 度問我哋嘅。咁我哋依家咧就會一路睇住你哋嘅 comment 噶啦。爸爸尋晚流淚嗰幕好動人。係啊，好動人啊，真係，我都感動啊，真係。真係㗎？點解我唔到嘅？250、205個 feel，211啊，好勁啊！拍拍仔。但係我做嘅時候，我係覺得好好笑嘅，其實。你完全咩？我 get 到啊，係好笑，係好笑。係好，我係諗住天啊，真係笑咗出嚟。係我係諗住要好笑咁做嘅。好嘢，好嘢，好嘢。但係啲人喊晒咁喎。係咪啊？我連我阿媽都喊啊！唔係，不過有啲人係 get 到我哋想搞 get 嘅黐線。係。所以啲人之後有 question 係，因為係係真定假？即係我第一次咁樣要笑住喊咧，所以我要你去帶我啦。你每一次擰過嚟，你隻眼都已經紅咗喎，超勁！因為我覺得好好玩。係係，因為我覺得好好玩啊。剪片嗰陣時一 cut 過去你個反應嗰度咧，跟住你嗰滴，你嗰滴眼淚啊，係咪嗰滴眼淚咁啱流？我次次都笑到我啲。應該唔係剔都有滴眼淚嘅，但係你用咗個剔就有滴到個眼淚。咁跟住之後咧，我覺得最正係個配樂咯，即刻出個粵語長片嘅配樂。係啊，咁都俾你諗嘅。咪係咯？可憐天下父母心啊！係啊，好正，我覺得個配樂都。而家搞到大家唔知啊 Alice 係咪真係有 cancer？係啊，好棘啊佢哋。即係啲觀眾開始咧會懷疑，佢哋咪講真㗎？即係佢哋又好似玩咁樣。好彩有今晚啦，今晚嗰集就應該上用呢個啦。嗯，點解睇唔到留言嘅？點解？睇唔睇到啊，朱姐？唔知咩事。奶奶，你係用電腦定電話啊？係。我有另一部電話噶，我喂係喂，哦係喎，奶奶有兩部電話噶喎。另一部我唔知去邊度睇 live 嗰度啊？你哋你撳入去 Facebook ViuTV，跟住之後 ViuTV 嗰度有個 logo，跟住依家佢應該係紅色嘅，跟住之後咧佢就寫住 live 咁樣，你撳入去跟住就會見到噶啦。哎呀，你好清晰啊！我成功咗啦！耶！冇收仔。爸爸喺度有。人問 Gigi 係咪暗戀安仔喎？邊度啊？有人問啊？咦，因為我睇唔到啊，我得一部電話咋，哦，我哋我係咪暗戀安仔啊？應該點樣答啊？喂，導演唔識答，我唔識答，我拋個波俾你。梗係唔講得啦，黐線！問嗰個都黐鬼線。覺得唔係咯？你覺得咧？問嗰個觀眾覺得咧？佢唔知係咪已經走咗啦？
佢走咗。會唔會有皮皮啊？有啊有啊，皮皮咯，有啊，係皮皮，皮皮已經喺度啦，皮皮喺度，我哋全部都係皮寶寶。都係皮勁多好多安仔啊！咁我 show 唔到出嚟嘅，喺度 show 喺你個樣就得啦。係啊，誒就叫你哥哥喎。爸爸仲有冇收仔仔同女女喎？咩意思啊？我好想知咩意思，我見到呢個。即係月子中心咯，查記真。哦，有嘅，遲啲真係有嘅，去到大結局嘅時候真係會收噶嘛，即係有收到嘅，有收到嘅，有收嘅，個女女嘅。有收到女女嘅，係啦。哦，我會開完哦，啊，係嘅，都真係嘅。好中意晴晴個 IG 啊，清清奶奶係咪青青 love 啊？喂，喺度呼籲下大家要 follow 青青 love 先，係啊，係因為口水法真係好黐線。清清底線 love，奶奶好好喎，奶奶好先好喎。係啊，我話奶奶好嘅，秀萍姐姐你好，我唔係秀珠姐，秀珠姐我以為我家姐添。我知啊，我覆咗佢啊。哇林多個心阿 Jessica，係咪喂，咧？編劇阿 Renee 同哈利點識？點解一齊住？係咪口水法介紹喎？唔係嘅， Hello，嗰陣時點講？點解 Jessica 姐姐喺度嘅？了解下話喎。做嘢識咯。嗯，阿 Renee 係 slasher 嚟噶嘛？奶奶你做乜又打橫又打直？因為我見你哋個個都 full screen，但係我好似淨係所以我就好似我要戴眼鏡就睇到你哋。你見到我個電話喺度？哦，中意爸爸，喂，咁不如咁啊，話你勁好戲啊！係啊，好好戲，真㗎。佢話有人話 Hello 爸爸你有冇嘢想講啊？ ，Gigi 對，不如我哋依家每個人揀一場自己好深刻嘅戲，即係每一場戲，即係揀一場戲大家好深刻嘅，咁啊攞出嚟講下，傾下咯，好嘛？好啊，朱姐講先啊。係啊，其實我都好似阿導演講，我好中意私家偵探嗰場。嗯，嗰場我覺得好即係好笑咯，我自己都覺得，我自己睇喺度笑咯，我自己睇，因為好似導演話齋咧，原本係我去揾噶嘛，咁後期變咗係我兇我兇個私家偵探咧，呢一場啊，我覺得幾好笑，同埋今日好似有一場咧大光燈嗰場咧，就應該係 cut 咗啲尾啊，嗬，今日嗰場 cut 咗啲咩？唔係嗰度阿嬸阿仔嗰場係啊，尾嗰度好似唔係啊，有啊。今日嗰場係完整啊，審佢嗰度。哦，OK，可能後邊會出係咪啊？係。好，唔好穿住，唔好穿住。係啊，你冇穿，唔知，所以你見我喺度有啲口窒，好似調晒次序，啲原唔係咁，但係咧，阿編劇啊，即係阿 Edith，我想問下，究竟寫嘅時候咧，呢個私家偵探同阿奶奶嘅對話係咪真係咁嘅咧？定還是即場有少少調整嘅咧？主要係佢哋現場 jam 出嚟，哦，係啊，係嘛？唔係有個底嘅，有個底係，但係嗰啲得意，即係阿朱姐嗰句，唔係我好叻嗰句我叻㗎係朱姐爆肚噶嘛？哦，呢句係點睛啊，畫龍點睛嘅句子啊，哦對於朱姐呢個角色。其實我哋成個戲入面好多都係即係有晒底㗎啦。不過因為演員啦，即係有時我哋突然間即係啲 side cast 又突飛猛進，咁所以就變咗現場突然間可以跟翻啲劇情去再調整啲對白咯。咁同埋又跟翻個場景啦，咁所以就每場戲即係譬如可能你哋琴晚睇到子峰同阿 Jennifer 嗰場戲喺度撥下撥下，咁其實都係現場 jam 出嚟。嗯，咁所以就變咗我哋好好玩咯，成個過程。係。破月動咁啊，德斌不如講下啦。頭先阿子峰叫我哋講下啲最有深印象嘅、最深刻嘅一場戲咯。 so far 好多場戲都係喎，即係如果你要我講嘅成套戲都已經係好深刻嘅，即係而家即係咪？好我即係有一個咁嘅導演，有一個咁嘅編劇，真係咩都夠膽死嘅，咁真係。喂，揀一場啊！喂，哇，咁多場我點揀啊？揀好多場咪係咯，咁揀啊，場場都真係。嘅咯，已經。有人問我後邊嗰嚿嘢叫咩名？又唔記得㗎啦。
Desmond 講下，你最記得邊場戲啊？個個人都讚你叻喎。我只有福近佢啫。你唔使你唔使覆佢哋啦，你講嘢覆佢啫嘛，一路講我覺得啦。最深刻嗰個係喊戲。天長係嘛？誒唔好講啲未講。係咪尋日嗰個尋日嗰個咯。考試嗰個係咪？啊，考試嗰個，點解？因為我未試過。考試唔合格。係，然後俾媽咪鬧。未試過鬧啊？未試唔係過俾媽咪試過俾人鬧，但係係。未試過唔合格俾人鬧咯。哦，即係你試過咁你覺得點啊？如果900唔合格分俾人俾人鬧，你今次喊，係嘛？喊。即係點解會喊啊？因為可能我好努力溫書，但係都唔合格，咁我又好唔開心咯。哦，OK。我拍嘅時候，我問你有啲喊戲點培養咧，叫你教我嘅。你話秘密嘅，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媽咪寫咗封信，信入邊係一啲我平時同細佬打交嗰啲嘢要點做嗰啲，咁唔講得啩？係咩？哦咁點做啊？係咪咁係咪會覺得即係你話得你啱，所以你喊，定係你覺得好唔抵，所以你喊？話得你唔啱，啱所以你喊，咁又係嘅咁樣啊？OK，啊，我要拜拜先。佢怕醜，佢怕醜。好，咁我不如 Jennifer 講下。我啊好多場我都，不過你問我，因為我哋都拍咗有冇一年啊？有啦，一年一年足足多一年前啊。咁到依家都仲記得嘅對白，就真係證明好深刻啦。就係妖怪多羅羅，日記記錄妖怪多。唔係啊，錯咗。妖怪多羅羅，日記記錄妖怪多。風火水到咪記錯，妖怪自設咗。妖怪劇最好玩。我背到2秒81啊！我呢個我玩過2秒81啊！呢個真係勁再嚟啊！咗。再嚟嘅記錄要咁你哋咪記錯呢個字字。一個字都聽唔到喎。我而家慢咗好多，我都冇練啦。我最難忘啊，係同阿 Jennifer 拍喺個茶餐廳度，即係發現佢係阿口水發嗰場咯。但係最深刻都唔係因為我同佢之間做嘅戲，而係我哋嗰位茶餐廳伙計阿仔，佢叫咩名啊？阿黃寶欣，佢係APA 嘅師弟嚟嘅，係嘛？係APA 師弟嚟嘅。咁佢即係我哋做完好認真做完嗰場戲之後咧，佢一入嚟講嗰一句對白，係嗰一句對白，我哋係就焗蟹咯。焗蟹，我哋笑到真係拍唔到落去。我拍到後尾，我係唔敢望佢咯。我唔夠膽。係，我係直接望地下。係啊，我哋兩個係完全唔夠膽望佢。係啊，所以其實呢一句對白係用得好嘅。茶餐廳同埋私家偵探嗰場戲，係喺兩個對話，即係喺 order 嗰啲嘢啊，啲飲嘢嗰啲，嗰場戲都幾搞笑。係啊，佢都做得好啊。有人問咧，你同阿皮皮合作如何啊？今次哦，我哋合作得好其實今次皮皮啊叫Frankie 嘅阿安仔嘅花名啊，可唔可以咁講？係啊，咁變咗全部都係我話事，咁變咗佢嘅發揮就少啲啦。係啊，係得我發揮啫，呢啲都辛苦佢啦，佢都係啊。同埋咧，有人問，如果你係即係，如果你自己個奶奶係咁，頂唔頂得順啊？吓？邊個？我問朱姐啊，如果你自己個奶奶頂唔頂得順？如果係咁，如果我有個奶奶係咁樣，哇正啦嚇有排同佢玩啊，係嘛，OK，係啊，正咗。其實咧，我哋全部都係 I 人，係啊，所以咧，識穿咗呢個真相。而家呢個好尷尬嘅空氣。咁阿 Koey 講下嘢，唔該你阿 Koey。你見到我潛咗水，深潛喎。我要講咩啊？講講拍邊場最深刻？
我自己拍嗰場最深刻係就係總之咧未播嘅，咁我唔會劇透嘅。總之就有一幕就好多人嘅，咁然後咧，其實嗰一幕咧，我諗緊點樣唔劇透，好多人嘅，咁就有晒兩邊嘅屋企人就喺度大戰，咁我咧就喺度觀戰嘅，咁我覺得好好睇嘅。係希望大家期待下呢場，因為你會即係我會見到阿朱姐啊，跟住即係輝鴻哥啊，即係全部人咧係即係勁好睇嘅嗰場戲。我唔知第幾集播啊，係啊，要問導演，導演唔知唔知？係啊，但係嗰場係我有份參與，我覺得好好睇嘅。跟住我可以講一場係已經播咗出街，即係冇我份，我自己最深刻啦。睇完我好中，真係喎，喂阿 Desmond 哥，我都好中意睇你做戲喎。我覺得你喺呢個球場上面同你嗰個損友啊，唔係因為我有朋友睇完問好啊，好好睇啊！哇，好好睇喎！你兩個，兩個好你睇啊！兩個喺球場嗰場好唏噓喎你。係啊，我覺得嗰場好好睇啊！跟住我好真係好心噏咯，即係覺得個小朋友，因為即係喺戲入邊係即係佢係好相信自己得。即係激嬲咗媽咪㗎嘛，咁然後即係好似自己俾人而家遺棄咗、拋棄咗咁，嗰個情緒好觸動到我咯。而如果你話好笑嘅話咧，其實我係真係覺得，喂，究竟係邊個編劇諗啊？好犀利嘅，因為我真係笑到黐咗線啦！自己屋企就係阿 Jennifer 同阿 Frankie 咧，唔係其實唔係 Jennifer，其實係晴晴發，係啦，跟住。我應該點樣講嗰場？即係無啦啦話咩？總之就喺度挑逗阿 friend，挑逗阿安仔嘅，跟住要佢開門，德斌叫佢落啡粉買嘢。啊，係咁飛出街跟住德斌就話：誒點會係咁啊？男人之間，跟住最正確男人啦，係啊，示梗係範一次啦。搓佢個胸啦。德斌就示範咗呢個 version 出嚟。唯一好嚟，犀利，因為我完全唔知原來有啲咁嘅嘢咯。跟住我笑到黐咗線，係啊，好犀利。講完。好，又靜咗啦，好。好，嘅。其實有人問哪一天我唔會釘喎？揾啲角色揾得好好啊，就算好似嗰個嗰個哨牙姑娘係咪啊？唔係嗰個大隻護士，唔係醫生啊，係咪講緊？婦科醫生。同阿翻去check 個 BB 個嗰個又好。個醫生。好，好，一陣間先講哪一天我會釘啊！而家個 poster 喺後面。講翻醫生先，婦科醫生好似好多人都好 like 佢喎。原來呢度有其實婦科醫生係 Dorothy 啦、朱榮嘉啦，咁佢係我哋呢個劇嘅選角指導嚟嘅。咁亦都係我哋 APA 嘅同學，咁咧佢就幫我哋度咗好多，即係啲主演可能大概我哋方向上要點樣演啦，同埋前期同佢哋做啲 workshop 啊、casting 啊咁啦。咁所以咧，我就叫阿 Dorothy 即係朱榮嘉啦，我話喂，你自己揾個角色做下好喎，即係冇理由你自己唔做翻一個㗎。咁啊，後尾寫下就需要一個連戲嘅婦科醫生啦。咁所以咧就變咗，我話喂 Dorothy 你自己度一個character 去做啦。咁佢就揀咗而家呢個就係一個想感化情景法嘅婦科醫生啦。咁所以佢係應該會 keep 住感化呢個情景法嘅咁啊，都好開心大家見到啲 side cast 佢哋嘅演出啦咁至於阿霞啦係嘛？阿霞咧就係孟婆火龍果，多謝阿霞其實就已經係之前即係一路佢做特約演員啦。咁我同佢喺即係出面就合作過幾次啦。咁今次本身咧，其實劇本咧話有2個大隻護士啊，最初係咪？係一男一女。係啦，一男一女嘅大隻護士啦。咁但係其實後尾 budget 所限啦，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原因。咁但係要揾一個人去制衡得住呢個黐鬼線嘅情景法，咁應該點都要有啲斤兩啦。咁同埋大隻護士唔想好似一諗就係男人好大隻嗰啲大隻佬咁樣去鉗住佢，咁所以就諗起阿霞啦。咁所以阿霞嚟到我哋都即係我喺 IG 嗰啲都分享過，就係佢同阿朱姐嗰場戲啦，即係一嚟係俾朱姐嚇到口都窒埋 NG 咗好多次嘅。
啦，佢見到豬姐嘅來勢洶洶，佢都被嚇窒啦，咁所以就變咗阿霞要進入咗狀態之後，就變成而家呢個大隻護士 Cici 啦。咁阿霞嗰個火影跑其實都係大家都有留意到啦，即係擺咗落彩蛋。咁其實係現場我哋覺得，喂，不如拍一個即係佢成日神出鬼沒，然後我哋俾個原因佢啦。咁所以就度咗喺現場就即場我哋話，喂，拍一拍佢咁樣火影跑過去都幾好笑喎咁所以其實呢套戲都好多好幸運嘅位嘅，即係喺咁多個演員同埋 side cast 嘅配合之下啦，再加埋我哋團隊啲人都係黐黐地啦，咁所以就搞成今日而家咁啦。有人問德斌，你嗰句係咪覺得阿叔好有型？嗰句係本身有定係你自己講？本身有呢記得咗啦，好似我本身應該寫好有型嘅，好有型好似係你哋噏出嚟，好有型。應該係。知啱啱竟然有人問我係有冇女有人話我哋成班圓咕碌咁靜啊！揾嘢噶咯喎，係咁講嘢啊！哦，Today Tong 話我哋成班圓咕冇碌，冇計，你擺埋就算擺埋 Frankie 成班都係咁勁。都係連埋 Alice 都係出晒。因為你哋係咪覺得咧可以拍到一套咁嘅戲好奇怪？係咪？個個都唔講嘢嘅，拍到現咁場都係好靜好認真。我覺得好奇怪，點解有人問我有冇女朋友嘅？咁你答啦，不如幾歲啊？點解？俾你答。 10歲啦，差唔多啦。女朋友係咪？咁你有冇中意女朋友啊？冇，冇啊？我有家姐啊，唔係 Jessica 咩？ OK， Jessica 大隻護士 I can do this all day。冇轉話題啊！好，跟住睇下先啊 Renee 會唔會俾哈利融化？哇！呢條唔會線我真係一句我都唔會爆啊！提大家睇到最後咯，好啦係我哋一直都係咁講，就係講多無謂，睇劇最實際，係咪？鬼線，點解啲人係係咁踢呢啲句。係啊，冇錯。好，跟住一場過嘅場口拍得耐唔耐？比我想象中唔算耐嗬，大家都應該。係咯，嗰場即係 one shot 係排咗幾耐？邊場啊？你講即係喺屋企哦，拼頭，鏡頭嗰陣。哦，即係阿 Jennifer 好黐線咁喺度上曲講拼頭啊嗰個咧，我睇嘅時候我睇得好開心，因為我冇諗過 Jennifer 做到咁黐線。嗰個我場口覺得有啲其實黐咗線又唔係好耐喎，因為我哋都有五剔內。 5、6啊，好似5、6剔內，好似係咯係啊，因為可能你就係一剔過嘅問題就係大家要夾得好好啦，咁所以就變咗其實排完之後，我哋走咗機位又真係唔好諗，唔使用咗好多個鐘去搞呢件事。係啊，呢個戲好奇怪嘅，個個都上晒身咁樣，唔知點係，解。即係師傅道啊！所以成個過程咧，好多場口都係好，即係好快就已經搞掂。係好奇怪，真係唔知點。好，跟住，安靜啲。我哋真係好靜，不過我哋成日靜5分鐘差唔多。走晒噶咯，啲觀眾即刻5分鐘。喺火化嗰場戲點同阿搞夾喎？因為真係非常感人。冇㗎，嚟有咩真嚟咯，係有選擇？天分。嚟一嚟啊！搞好嘢啊嘛。有人話你好靚仔啊，係阿爸。爸爸好靚，唔使多謝講喎呢個已經係。咯，而家先發覺。我拍呢個劇就係最想人哋讚我靚㗎嘛。靚點知你話我叫佢話靚女。因為爸爸哇好靚，爸爸你好靚啊！好，好首先煩啊坐唔到要講翻那一天我們會釘啊！喂，有冇人想知？係咪想知？呢粒天外飛釘。其實咧，天外飛釘係因為劇本需要一架車嘅。係。咁咧當時咧，我其實幾咁本身咧就同佢哋講，就話咧車好似冇乜特別，咁點搞啊？咁後尾咧就度下就首先係度咗架露營車出嚟先嘅。其實最初唔係想露營車，係想雪糕車，即係想再黐線啲。不過但係 budget 有限。唔係唔關不值事，我哋都控制唔到。
OK，係咁，所以後尾就揾咗架露營車。係咁但係個露營車咁而家都變得好多啦。咁唯有咧就諗下就話佢哋以前即係睇嗰套定情電影到底係點啊？初頭唔係咁黐線㗎，唔係話係想嗰啲初戀啊、青春愛情嘅。係係啊。咁但係晴晴又睇溝片㗎嘛，咁冇理由咁 normal 啦。咁於是乎搞下，我哋就話不如叫哪一天唔會釘啦咁樣。咁然後咧就。我話咁，既然有得呢張 poster 啦，有埋呢個名啦，咁冇理由唔整粒釘喺架車度啊嘛，係咪先？即係好鬼浪漫㗎嘛。咁最初咧美術組其實整粒釘咧係得咁大，係啊，跟住咧係俾我鬧到癲咗㗎。我話你冇搞錯啊，點會咁細粒㗎？梗係天外飛釘喎，釘死咗兩個人㗎喎，個 poster 係。咁所以就變下變咗咁 Q 大粒。我望咗下邊。咁至於係。大家可以想要咩啦？咁耐釘嘅實體 poster，咁呢個就真係幫到唔到，因為我哋自己都好似冇啦，係咪？係啦，我都冇啦。我想問下咧，問下觀眾們，多唔多人係同屋企人一齊睇？因為我睇到有啲 post 講話啊，好耐冇同媽咪或者爹哋一齊睇，今次叫佢哋開電視睇呢個台，咁佢哋又肯一齊睇，跟住仲睇得好開心喎。咁我就覺得好開心啊！呢個都係監製想做到嘅嘢。點解睇下大又會有拜家喺拜嘅？ comment 度有分享下。好係開始寫。開始寫會釘劇本未？其實都有咁嘅構思。大家想睇12點買保險定係哪一天我唔會釘？仲有好多選擇。仲有引鬼上升都可以拍續集嘅。邊個諗出嚟㗎呢啲名？係好衰編劇 Oscar 諗出嚟嘅，呢全部都係係有嘅。跟住好啦，後面點解個圓咕碌數字？係啊，係即係頂你個圓咕碌係個劇本裡面會有即係已經寫咗啊，定還是係德斌諗出嚟㗎？其實呢個都係編劇 Oscar 嘅傑作嚟嘅。哦，因為嗰陣時我哋就覺得即係冇理由身為一個的士司機係即係講嘢咁斯文啦，應該要有啲口頭禪俾佢嘅。嗯咁又礙於呢個即係出街嘅問題，咁我哋唔能夠真係講粗口噶嘛。咁就係想諗一句得意嘅嘢去即係代替佢。咁最尾就度咗呢句頂你個圓咕碌，咁大家都覺得即係幾得意，咁就攞咗嚟用咁樣。哎呀，好開心但係啊！講咗個粗口。好多人話呢套戲咧，我都好拍得好開心嘅，就係我親家。嗯，因為我睇翻你哋好似佢哋喺屋企咧，係咪好多都係佢自己度嗰啲對白㗎？阿輝紅哥嗰啲，輝紅哥哈薩克人嗰啲，哈薩克人係啊，專係蝦人嗰啲啊。唔係都最初係坦白講有些少 concern 嘅，因為輝紅哥係 control 唔到㗎，好創意，好多創意佢都會無限。問我哋先嘅，然後我哋就呢個幾好，呢個就唔好啦咁，咁佢都會即係聽我哋去講，都傾嘅咁啊，係。等先講啦，朱姐你講咩啊？啱啱可以即係如果你唔 control 佢，佢仲可以仲癲啲啊！係啊係啊係啊，係啊，即係嗰啲蝦人哈薩克人啊，跟住突然間大包整多兩籠啊，跟住今集嗰個嗰個橙咯，誒唔好嗰個炒大鑊嗰個。係啦，突然間狂想曲入面又佢拎兩個橙出嚟，嗰個唔係劇本寫，嗰個係佢自己拎出嚟。係突然間拎出嚟，唔知喺邊度攞咗兩個橙嚟。好，睇下先。NG 最多邊場？今集 NG 最多， NG 最多係邊場啊？哇！好似喊埋啦。又冇特別邊場特別多，好似好係咪啊？ NG 因為時間關係啦，咁所以咧都唔可以 NG 太多，要講場口嘅啫。我想揾我哋嗰啲 NG 搞笑片，好似以前嗰啲賀歲片咧，咪有啲演員係咁笑好多次嗰啲咧，冇啊，邊咁啫，都冇事。都唔係唔敢嘅問題，係成其實係唔好認真佢哋背後係好認真咁拍緊呢個黐線嘅喜劇嘅。都唔係嘅，嗰唔係邊隻咩？嗰粒補藥都幾好笑。嗰個係算唯一特別唯一嘅一個係存在嚟嘅。嗰粒回魂丹咧，即係嗰個嗰粒維他命 C 啊，佢哋兩條友自己笑到咧，連個 camman 都喺度手震。咁嗰場係的確係 NG 咗。另外原本係唔笑嘅，德斌講咗一句唔咁熟口面嘅。
自己加落去。係啊，佢加㗎，即刻忍唔住。係啊，跟住琴日反而茶餐廳嗰場戲啊，子峰同阿 Jennifer 又唔係 NG 好多次，好似3個 take 嘅啫。阿花嗰邊，跟住子峰係1-2 take 咁樣，係所以係又冇乜好多 NG 咯。所以基本上係我即係你哋成日逼我攞阿虎仔嗰啲 NG 片，我真係冇咧，即係唔好再問。虎仔都係1-2 take，琴日嗰個哈利轉身其實都好似係2 take 嘅啫。好。出唔出遊戲卡啊？出唔出遊戲卡？好想出㗎，其實真係靚到黐咗線㗎。集氣啊！我哋我哋集氣，我哋籌款咯。眾籌咁啊！有人問係阿餃有冇試過 NG 喎？有冇 NG 片喎？公主餃姐姐有冇豬 NG 餃片？冇啊！阿餃又係 I 人嚟嘅，好認真啊！嗰日咧，我同阿餃講，其實咧阿餃嗰個造型咧，因為咁啱今日嗰集啦，其實我係不停同福子講係唔夠爆㗎。跟住之後，側跟嘅演員啊，其他即係編劇啊、監製啊嗰啲就話啊咁都唔夠爆。跟住咧，其實阿餃咧自己最終出嚟咧都係覺得爭啲嘅，所以我哋下次再努力過。仲公主，下次唔係公主啦，要女王。王子啊，皇后。女王。德斌食嗰啲朱古力食咗幾粒多？啊？哦，呢個你有冇數過？由第一集咁又冇到啊，不過就都20粒都唔算好多嘅，但係真係嗰啲朱古力係真係冇朱古力噶咯，個甜字噶啦，真係。我中意食朱古力。我哋冇人食過，應該得德斌一個。嚇！你哋一粒都冇試過？我有冇啊！我有啊，搞錯，得啊。咩啊？餃姐姐有試啊？真係幾平。男太太有咩絕招喎？哇！呢個問題睇翻遊戲卡上我 I C 線啊，我都唔見介紹啊。嗰個有寫咩？男仔女德斌婚紗都着過，公主裙一定掂。我都想講下㗎，因為有好多人話想睇德斌着裙啊，睇德斌扮人啊，其實佢做過晒㗎咯喎。係啊，真係。係咯，係嘛？咁啊其實我哋冇咁樣揀咯，咁所以變咗係嗰個所謂男扮女裝係真係滿足唔到大家。咁呢樣嘢又交唔到俾爸爸，因為其實爸爸都唔係男扮女裝，所以係大家係唔會睇到你哋期待嘅畫面嘅。OK，其實有人話我扮咗好多次女人，唔係啊。唔係啊，佢話你做咗好多次機，哦，係嘅，知道係啊，可能啱啱連續2套都係咯。話你係出咗係Will 嘅機專業戶嘛。係啊，專業戶。但係我哋係冇講過爸爸係機，我唔知點解你哋有呢個錯覺。其實爸爸唔係嘅。係，其實爸爸唔係嘅。我其實有一個問題想問爸爸，係就係你之前唔係拍套戲咪有搽手指甲，係咪真係搽？之前有啊，真係搽我每次翻去都要搽㗎，即真係㗎每次化妝嘅時候就要搽指甲油咯。真係啊，你要唔要試下？我唔要。好靚㗎。朱姐，點解你會被說服做變態奶奶喎？我因為好玩咯，因為平日唔係咁噶嘛。就係平日唔係咁，你至開心拍呢啲角色咯，平時做唔到噶嘛。佢哋叫你拍多啲啊，會唔會再拍劇啊？會㗎，不過唔好再做呢啲，做第二啲奶奶啦。朱姐，你幾耐冇拍呢啲野蠻奶奶 feel 嘅角色？好似都好耐嘞。好少啊，因為對上嗰次都係嗰套應該係古裝嘅，嗯。好又係專蝦老公嘅嗰套戲嚇。邊套啊？嗰套係好似一笑到凡間嚇。又係做啲惡死能登嗰啲事頭婆嗰啲咁樣咯。好，林星拍戲好唔好玩喎？我就係想覆呢個。哦，你覆啊！你講啊，你講啊，你講啊，你講。幾好玩嘅，因為但係其實我就係覺得係參與嘅啫，唔係做嗰啲真係嗰啲搞到要好大咁樣。我就係要搞到好大。
即係你唔想紅嘅。唔係好想，哦即係玩下咁樣，即係參與下。我睇透咗。即係你第時會唔會做演員啊？咁我諗下先，哇，好啦，俾你諗下啦。可以做就做咯。咦？呢度有人可以做呢度有人問阿爸爸係點樣執阿芝娃娃翻嚟喎？嗱，呢個又係要繼續睇落去啦。係啦，完。就係下禮拜二啦，係啊，下禮拜二就會知道阿爸爸點解會執咗呢隻芝娃娃會翻嚟講嘅啦，係因為佢中意芝娃係。娃，唔知喎。阿 Jennifer 點解可以做到咁麻甩喎？係咩？冇啊，跟住得分咯。嗯，但係有人話夠麻甩啊嘛，就都有嘅。咁睇下大家點睇啦。我就覺得已經都有陣除噶啦。麻甩場我老公咁老公有冇驚咗你？冇啊！你咪有個麻甩 sticker 嘅，大家有冇 down 啊？話有個未我抄安仔嗰個，快啲啦，定時啦，定呢個真係唔可以 send 出去俾我，即刻唔翻屋企。Jennifer 真 B 出鏡有冇收錢？係喎，有冇收錢啊？我唔知喎。嚇你阿媽嚟喎，你自己都你自己都你應該要幫佢收噶嘛，你代收嘛，你代收，你梗係代咗啦。收咗啦。點解會有呢一個安排咧？因為嗰日就原本係有個道具 BB 嘅，咁係但係太假啦！太假啦。我又唔想咁樣講，係如果有個真嘅會可以拍得唔使避 angle 咯。咁咁啱我個仔就喺樓上啱啱瞓完覺，乖乖嘅，咁我就不如叫我個仔落嚟啦。咁你話嚇真你係根本就係掛住個仔，又可以佢啦。月工作又可以抱下湊佢，仔。又好乖喎，完全冇喊，冇係啊阻住我哋拍嘢喎，嗯。乖。個真 B 係咪嚇？咩話？個真 B 係咪今晚個集出咗啊？即係你坐佢對嗰粒朱古力好有興趣喎。佢真係差啲擺落口啊！係咪啊？我見到係咁望住粒嗰粒啱晒，朱古力。啱晒個氣。我見佢真粒朱古力好快擺得落口喎。即刻有人話卡未出到，可唔可以出原圖？你去揾我個 IG 啦，出咗啦，已經送咗俾大家欣賞咗噶啦。德芬係咪好中意同後生仔玩？充滿活力。係咯，講到我笑而不語啊！係咩都玩下啦，好大膽，大又玩，細又玩下啦。大膽啊你！ OK，玩晒。先仲有咩啊？如果大家覺得都仲有冇問題？有我我見頭先好多人問關於今集有啲數字啊，唔知密碼嗰啲嘅，其實呢係咩嚟㗎？其我覺實睇落去其實唔難明嘅，其實唔難明因為我哋都冇搞到好特登要搞好高深嘅或者點嘅，反而因為我哋個戲着重翻個感情同埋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咁所以其實睇落去就大家就會知啦，感受。佢好多密碼，好多密碼。係冇啊。還好。咪頭先我見到有人係咪問嗰個撳門嗰個係啊，密？呢個我想知啊。其實其實嗰我見到個唔係密碼，嗰個係線啊 up 嘅 number 嚟。哦，嗰個係冇意思嘅。係本身嗰個冇諗住係會 up 寫埋入去出嚟㗎噶嘛，好似邊個啊？撳門嗰個門鎖門鎖嗰個密碼咧，跟住係咩三唔知300幾5哦，嗰個冇意思啊。其實嗰個冇意思，大家諗多咗。嗰個純粹係對白嚟嘅。係啊嗰個唔係大家，但係證明啲觀眾睇得好投入喎，同埋好仔細啊！我都冇諗到會有人留意到。係大家可以發揮小宇宙試下粵導演係星期日攞獎，係啊，好嘅朱導演星期日攞獎。好哦，好嘅，已經好嘅，多謝大家。金像獎着咩啊？唔好再係喎，金像獎你着咩啊？着頭先我哋傾着男太太件衫我哋着藍太太件 T 恤啊嘛。你而家講咗出嚟喎，你講咗出嚟即係你要着噶係啦咪。着嗰件行紅地氈先？可以啊。哇！哇！要睇紅地氈實況啊，真係要。
雖然幾百人都大家聽住啊，聽到你呢句啦。 300嘅人聽到你好冇得走數。好，如果睇下先啊，德斌可否分享下3個女女嘅拍攝趣事？佢有邊幾個女女啊？哦，小哦，你有小大維呢，中小小維呢，係個個都好叻咯，我覺得佢哋即係個個都好乖喎，即係幾特別嘅。我覺得對我自己嘅感覺就一次過見晒佢哋嘅成長咧，咁即係有一個都未出，出咗未咧？未未出最細哦，最細一個未出，嗰個又係好得意嘅。咁其實即係今日嗰個女都鬧咗我啦，即係做一個即係使唔使咁廢啊？咁即係呢個係幾令到我幾有感覺嘅一句對白嚟嘅。嗰即係拍嘅時候，又的而且確係幾廢嘅，即係你連話睇火嗰啲咁樣都話唔識睇嘅，你即係你好似完全唔識照顧人，咁即係覺得呢個老豆係逃避得好緊要，即係逃避嗰個責任啊，嗰個感情咧。咁點解咧？你哋睇落去啦。好。如果原班人馬拍咩好？拍咩好啊？那一天我們會釘咯，唔係咩？我諗住係12點買保險。我做嗰粒釘啊！我諗住係酸辣爹哋啊，麻唔係麻辣爹，三小辣麻辣三小辣咩麻啊？辣麻辣三小辣媽咪啊！爹哋啦，要係因為星期日等睇找數哎呀，我都等睇啊，係啊，揾你合照先啊，真係要。搞到我係咯，你自己噏噶喎，冇噏逼你啫嘛，又唔㗎使負責任。哇！哎呀，好，仲有冇？有人話林星今日個王子 look 好靚仔，係啊，甜啊，尖甜啊！前啲先睇唔到你啊！你最靚仔啊！我中介好暈好靚仔呢喎。個你有偶包啊？係咯，啊！你有偶佢包唔？知咩叫偶包，唔知咩叫偶包？偶像包袱識唔識？擺到明有啦。唔明啊，擺到明有啦，算啦。擺明佢要做偶像啦嚟。有咩顏呢個頭唔係個個 carry 到噶，你得。我剪咗頭髮而家唔得，阿 Renee 媽咪係點走啊？劇本有冇交代？好似好似冇特別講嘅。係咪啊？我記得都好似冇。冇寫到明，呢個可以你係香港啊？其實劇本曾經即係我哋有寫過，要唔要呈現即係嗰件事，即係阿 Renee 媽媽死呢件事。咁但係最尾我哋就揀咗冇擺喺劇本入邊啦。咁其實我哋當時個諗法，其實 Renee 個媽媽應該係死於一個即係意外嘅。而嗰種意外咧，我哋本身 set up 係想佢係其實救咗一個小朋友而過身嘅。咁即係所以其實本身而家大家見到呢個 Renee 嘅媽媽好似即係話佢係天堂啊嘛，天使啊嘛，咁其實都係有少少想俾個 background 佢，就係其實佢係做好事，所以離開咗呢個世界嘅咁樣樣咯，係就可以講咁多。你高漢文高 Sir 喺度啊？高 Sir 啊，林星你想弟弟定妹妹喎？你想要弟弟定妹妹啊？阿妹妹，因為弟弟好煩。你真係有個弟弟喎，講着也中槍啊！等先，晴晴發可唔可以再爆奶奶喎？哇，有冇爆過？有冇再爆過？再爆！冇啊，奶奶好似後半段都冇咁惡噶啦，其咪遲實。啲唔使使情景爆發㗎啦嘛。係啊係啊係啊。係啊，係咯，第一個啱又係，有人會係咯幫手，係咯。我要幫奶奶報仇啊！之前會。不過真係我出街啲人叫都話好惡，俾人鬧啊，朱姐。咪鬧佢話做得好，夠惡嚇，跟住話我會唔會對個親寶好翻，即係好啲之後。咁一係就睇落去。係咯，睇落去唔可以劇透。哇！佢都識講啊，男友嚟嘅。你德斌，你出街有冇俾人問候你啊？因為你好衰喎，今次。又冇喎，就係啲人話好得意喎，呢套嘢好好睇咁樣，同埋咧好得意，好多小朋友睇㗎呢個係，
好係係啊咩？係我睇啊，我朋友睇啊。個個都睇到話好開心嘅喎。嗯，係啊，跟住口水發咁樣喎，咁然之後啲家長又俾佢哋繼續睇喎，又即係話覺得好，佢哋睇得好開心。係我都係我個 friend 話有個佢個仔日日都話要睇麻甩媽咪。知唔知點解啊？點解？學校放假啊嘛，哦，都係爸爸。有得睇啊！哦，原來係咁。好可能係咁。喂，9點半喎，唔係咩？咁你夜你個仔有冇追翻？啊？我個仔唔識聽中文㗎，哦我個仔我朋友追緊啊，3個。佢睇你啫，因為你朋友第二季，第二季睇下大家反應如何咯。係咯我哋都希望有嘅。你哋加油努力咯，係啊我哋已經盡咗力係啊啦，你哋加油你哋努力。反應熱烈，我哋就有噶啦。阿導演係咪第一次拍劇啊？導演係第一次拍任何嘢嘅，基本上唔哦係係嘅，我以前係拍過短片咯。嗯，所以監製好大膽啦，演員好大膽啦，咁即係都唔知點解可以夠膽俾我一條友拍15集啦。咩啫？咁黐埋一齊黐啊！新踢啊，要黐一齊黐啊，新踢。係啦，咁所以都係嘅，膽粗粗試一試啦。有人問林星有冇研究量子力學？有冇啊？有冇啊？你又冇，絕對冇，太多字啦，唔敢睇。你有林星哦，係啦，有片睇有李志嘅喎。榮下啦，係啊，下禮拜五大結局啦，大家好快啊！啊，係啊。我教冇得做。咁啊仲有，Coir 同阿安仔好多人話你哋一定會嘅關係係幾時出現㗎？嗰集數係未來嘅好似聽日會有 Coir 噶啦，聽日有噶啦，因為預告頭先都睇到啦，聽日有 Coir 同阿安仔戲份，聽日咁啊聽日係啦，其實記得留意啊！已經會 shift 去佢哋度㗎係啦，咁所以就真係要請留意睇啦，係啦。係啦，因為其實安仔嘅戲份真正嘅戲份係未出嘅。好，我踢翻 Frankie 先。係啦，佢一係嚟噶啦，係嚟啦 Frankie 安仔要嚟噶啦，大家真係要留意住。好，咁我 show 唔到嘅，大家都係黐鬼線。嗱，一天人阿爸你會驚。都得㗎啦。哦，唔係啊，我哋係15集哦，咋，係啊， 15係啊集啊，下個星期記得睇下實啊。係啊，下個星期就已經係結局篇係啊啦。係啊，擺明出軌啊！唔好咁肯定。睇落去啊，睇落去。好啦，好啦，大家仲有冇咩問題啊？會唔會再開 live 揾埋其他演員咧？好似話會啊，係嘛？會㗎即係好似話會再開多一次 live 嘅，咁但係就未肯定係邊一日。係係啦，咁就希望多啲人啦。係咯，希大家儲定望下次再啲問熱鬧題啲咯，儲係定啦，但係大家都預咗啊，即係我哋呢班演員咧，就基本上你揾到幾多個出嚟咧，大家都係咁整。等大家嘅問題啊。仲正。我相信當之後啲戲份再出多啲，可以講多啲，我會講多啲嘅。而家我唔知講咩好，我咩都又唔可以劇透喎你快自己睇。輝紅哥嚟嘅，我相信佢會多。係咯，佢要叫阿輝龍哥嚟先掂啦，同埋叫安瑩姐嚟，安瑩姐都好多嘢講啦。真係好正㗎，正個個都話你哋似會啊。似會出軌。呀，唉，唔知啊，有咩法你哋嫂？睇咗先啦，我今日出唔好咗咯喎。係咯，勁靚女。法嫂係今日頭先大家見到口水法入咗的士，然後你哋話出現跳標嗰度就係趙依依咯，咁係阿姨姨，依依都係我哋 PA 嘅同學仔啦，係啦，咁佢都係舞台劇界劇后嚟噶啦，其嗯實咁係所以同埋佢都參演咗都係 Will 幾套劇噶啦，咁係大家可以留意下佢。啱啱三名都有有合冇作錯冇錯。第一次見到個 live 係咁嗌人大集合，唔係講嘅，平日我哋現場係好靜嘅，真係。我哋好認真。係啊，我哋現場好靜啊。平時人哋啲 live 係係咯，平時人哋啲 live 好嘈㗎，係點㗎三定個 live 係好嘈。我唔知啊，忽魔嘅 live 係咪都好嘈？我唔知啊。咁我哋個 live 咁靜嘅，阿霞會唔會再出啊？
你哋想咪有咯，唔想就冇。我不如揾阿霞開 live 啦，我下次嗌埋阿霞啦，佢嚟唔嚟？係啊，係啊，啊佢而家好忙啊阿霞都忙，係啊，好忙嘅應該。阿霞真係忙過我哋好多嘅你。劇壇女神係啊，高 Sir 劇壇。林星係 E 人又真嘅喎，佢係我哋唯一嘅 E 人。咩啊？佢要 carry 我哋，所以我睇唔到喎，我睇唔到喺邊啊？人我哋都唔，冇呢個問題。係 E 人咩叫 E 人？你哋全部 I 人嚟㗎，一睇就知啦。 sorry，真係 sorry。平時會答聲，今日冇呢個問題。哦，因為我哋今日有technical support，唔我哋嘅，係嘅，因為我哋冇人因為冇人講嘢，因為冇人講嘢，唔僕會咖啡啊，女僕咖啡好好笑啊！邊人啊？女僕 cafe 好好笑喎，係認同嘅。下次開 live 不如一齊唱主題曲喎，德斌一齊唱。好啊，呢我首歌詞要練下先，我要練下。哇真係好難先叫到德斌唱歌啊！我驚你哋真係全部走晒嘅。係啊，好大家要難㗎。練歌啦。下次叫阿德斌找數啊，你哋繼續睇喎。如果我哋收視去到30點咧，咁阿德斌就會30點，冇咁誇張啊！喺度喎，啊簡君俊問咦阿我平時係咪簡喎都係咁麻辣？阿簡，你唔知你佢係覺得咧？咪咁你覺得佢麻唔麻啦啊？一定唔係，嗱，林星都話唔係啦，一定唔係，絕德斌對唔係。覺得咧，啊，我平時係咪好麻辣？當然唔係啦。真係扮到我係咯其實我哋都唔做麻辣演得好辛苦，即係好似要收埋自己斯文嗰一面。有人問阿搞點解會有陰陽眼？點解？邊個幫佢開啊？邊度啊？邊個幫佢開天眼？有嗰個戲答點你其實都冇人知㗎。嗰個戲咪問咗咯，晴晴咪問佢，咁點解你有陰陽眼啊？佢呢咪 O 咗嘴咯，就係唔知咯。唱無盡空虛，唱無盡空虛啊！叫你得啦。哇，點解？冇得冇人簡直係陰影嘅。着新裝喂，點解拍得我又惡死又老喎？嚇！唔係攞俾人叫佢出邊嚟度出嚟又膽？薛絲孏啊！試試輪，薛絲嚟㗎，小心啲啊！我食 OK 嘅。係咯，思思係咪即係思時啊？係咯，係咪薛絲護士嚟？點解林星咁好嘅？我唔知。修女都係陰陽眼，周佢嘅陰陽。因為修女都係的確有陰陽眼。係啊，係先 Margaret 係咯，冇衝突㗎。咁我要做修女。 Jennifer 都叱咤樂壇新力軍銅獎，喂呢啲嘢唔好攞嚟講。係啊，即係首本名曲《簡單情歌》。咩事？倒數陰陽，陰陽眼度數，呢個要等，左交陰陽眼。左要交陰陽等 Pop 魔第二季嘅時候，叫佢去驗一驗。因為驗啊真係。我呢度話翻奶奶好靚，有話奶奶好靚啊，係啊，係啊，係真係靚嘅。係咯，一啲都唔老。係咯，一啲都。有圓咕碌之歌喎。唔知點唱㗎？我冇聽過嘅，係點㗎？佢哋觀眾要求啊，你哋整首圓咕碌之歌。唔係 Yo 先。 Yo，呢啲嚟嘅。佢就係想唱，係啊，晴晴發個大肚係真好，咁咩意思啊？咩意思啊？唔係嗰個真係又幾大，即係嗰張相又真係幾大。你講邊個啊？晴晴發個大肚係真肚嚟晴㗎。晴發個大肚係咪即係驗緊？即係啊，係即係嗰碌緊？個掃描即係嗰個啊。嗰個蕭星哦，嗰個係。嗰個係啊，後邊又墊高咗嘅，跟住再加埋我食多咗兩盒係飯。咪啊？Jennifer 一做晴晴發就嚟了㗎啦，佢所有嘢嗰啲雙下巴啊、係啊肚啊出晒嚟㗎啦，佢進入咗個鬆啊。自佢己試。哇，咁特別嘅子峰可以即場演出喊出嚟嘅。咩？而家唔叫你即場演咗喊出嚟。吓？好特別喎，呢個要唔求得嘅喎，做唔到嘅喎，要嗌 action。要收錢嘅喎。係啊，奶奶。北華係影后。方盈姐、家豬姐兩個做奶奶媽咪冇的，有冇一齊出
出嚟嘅場口？有有都話大，頭先講咗咪大字有啊，咯會啊。係啊，最勁嗰場未出街㗎，你係啊哋等睇啦。等睇啦。如果命運能選擇係 Will 嚟喎呢度，嗱，小心啲喂，不啊！如我哋冇趁呢個差唔多最後啦，我哋預告下禮拜或者嚟緊呢幾日，即係有啲咩劇情大家好期待啊，好嘛？咁我會期待咩啊？會唔會期待都唔問大家啫啫。下個禮拜應該係，咦唔係喎，應該係咪嚟緊啊？係啊，唔情請發大戰啊，係我哋親家大戰啊係啦，咁啊嚟緊頭先有噏過啦，安仔嗰條線啦，咁就親家大戰已經俾你哋講咗出嚟啦，咁然後咁我然後下個禮拜因為得翻5集啦，咁我哋頭先都有輕輕提過爸爸執字娃娃翻嚟嗰一個因由啊，咁都會講翻嘅。係啊，下禮拜二啊，應該係。咁啊，當然最後會 Frankie 大爆 BBQ 啦，係啦，係咁就。仲有粒釘啦。粒釘你已經爆咗出嚟，係啊，呢個我好唔開心咯。呢個講得仲爆。粒釘唔會再出噶，真係唔會噶。完啦，圓咕碌咩啊？咩啊？用胡不歸音樂不斷 repeat，圓啊圓咕碌，圓啊圓咕碌，咦係嘛？係咁黐線嘅圓咕碌啲歌。下星期大結局會再開啦，都話30點咪開啦。咁係永遠都開唔到咯。唔想再開，好挨啊！呢度啲人真係好辛苦，而家呢個空氣好尷尬。好，咁我哋係咪差不多啦？係啊，差不多啦，因為都差唔多1個鐘啦。我唔想多謝大嚇。咁家。快哦，歡樂我唔嘅時光想咁過得快啊特別快。歡樂嘅時間實在有人問阿妹喎，啱啊，阿妹嘅係啦 depression 係嘛？又係繼續有嘅，阿有嘅妹仲有嘅，係啦，嗯，係啦。我準備好粒釘。係咪先？你準備啊？我想睇，我想睇，我真係想睇。唔係嗰啲觀眾問係啊，咋，我知啊，知啊，我知係啊。啊，想睇啊！你快啲準備啊！唔該。德斌會唔會演繹生仔場口？男人點生仔啊？真係唔得嘅咧。係咯，男人點生啫？係咯，係咯，係咯係林星都知啊。男人唔等下先，我見到情 professional 係啊，頭先靠你有咩？有冇周仲成世界演唱會啊？呢個你要問翻同哥。正宗正呢義個佢係開到嘅，我知道。佢本人係開到世界演唱會嘅。情要出情請發唱歌集，佢有咁多首。來來去去咪嗰啲仍然在這裏。仍然新年會唔會出現話呢個簡直係賣關子啦！你哋期待咗咁耐，唔通同你講佢係邊個咩我成日？都唔出嚟。係啦，跟住要留翻啲禮物俾大家拆噶嘛。嗯，邊個？佢係開到嘅，我知道。佢本人係好。要出情。喂係啊，好啦，我哋已經靜咗10秒，所以我哋係時候要講拜拜啦。有人講我哋話拎翻嚟，拜拜，拜拜。喂，咁啊喺度啦，好多謝咁多位觀眾睇我哋 live 啦，亦都睇我哋麻甩媽咪啦。我哋嚟緊咧就仲有幾集啊？今日星期3，跟住我哋仲有7集嘅，係啊。係啊，仲有7集啊！希望大家可以繼續留意啦。咁我哋下禮拜都會即係盡量啦，即係盡量我哋會的起心肝，都會開 live 嘅應該。係啊，咁樣啦。揾多啲人嚟啦，唯有。係啊，係係啊，啊我哋聚埋一齊會唔會多啲嘢講啊？我哋喺同一個空間。證明咗係唔會。其實我哋係同一個空間嚟㗎。而家同一個空間嚟嘅，其實。有人話叫我唔好嗌嘢啊，係啊，啱啊啱啊唔好嗌嘢，瞓啊，話嘢。啱啊。拜拜，定好啦，咁我哋係啊，多謝大家，多謝，拜拜啦，再見。精明。好嗌啊！嗌你冇事啦，live 可以整10幾秒。